哦，啱啱得。喂，先吸緊啊！哇，咁窿你個底會唔會？呢個應該未完全焗到 OK 嘅。哦，哦，好似未熟得晒添。哦，好似未完全得喎，多5分鐘。啊哈，似樣好多啊，好似。係似樣好多啊。嗯，好啦，極限嘅就咁啦，濕咗啲喎好似。應該仲可以耐啲嘅，算啦，等唔切嚟食啊！趁住太陽好啊，有人要去洗車。嗯，唔該唔該。